拎咗上嚟咧，就係呢個咧，我覺得係我近排用過，一嚟好方便攜帶啦，二嚟我覺得佢個保濕度好高嘅，因為其實佢係一支咧有咗兩個功效。咁好多女孩子都話啊，我又要保濕又要去紋咁樣噶嘛。咁呢個其實呢個精華嘅 cream 啦、lotion 啦，幫助你去紋嘅，係一啲紋嘅填充劑嚟嘅。咁啊一支就滿足晒兩個願望啦，搽幾日你就 feel 到好明顯嘅效果噶啦，同埋好爽身嘅佢。即係最好就係有效果嘛，有效果先有心繼續用啊嘛。冇錯啦，咁同埋佢唔立啦，因為好多男仔都會覺得，我唔想用啲好立嘅嘢，咁但係又要保濕噶嘛，咁所以呢個我就覺得佢又夠晒保濕力高，佢又唔立，咁同埋容易攜帶，就好方便你出 trip 嘅朋友用咯。同埋佢冇味嘅，我中意冇味嘅。係啊，冇香料成分。係啊。咁佢就一邊就係變咗純保濕，一邊就係用喺啲紋嘅地方咯，即係我會用喺虎紋嘅地方。咁咪你飛嗰度咪成條咯？咁你會捽翻開佢，咁咪引翻開佢得唔得啊？你即係你咪看住塊敷住嗰度成條咁。同埋頸紋咯，因為我頸紋嚴重嘅，所以我就會做，即係我會搽多啲喺頸紋嘅位置咯。幾好。所以男仔係唔理㗎啦呢啲嘢。Tammy 咧 ，Tammy 會唔會用一啲即係可能保濕力較高啊，或者係啲紋嘅填充劑？我發現以前覺得有需要嘅，跟住到而家開始就覺得啦，哇原來真係好緊要嘅，所以我以前聽人哋講我都覺得是但啦，唔緊要啦。而家開始關事，我都開始覺得自己啲頸紋咧，因為原來男人睇女人條頸咧都幾中意睇嘅，我發現。係咩？真係㗎。係咪你嗰個男人咋？唔係，因為我哋睇電視，跟住佢就會成日講話，哇佢頸紋咁勁，頸紋咁勁嘅咁樣。咁原來會睇頸，我完全冇諗。電視見咁多嘛，所以呢個係嘛？呢個位就好覺眼嘅。係啊，但係不過我都覺得要係時候要搞搞佢啦，即係呢啲紋嗰啲咧，唉，所以啱晒啦。嗱，帶上嚟眼嘅保護你，跟住面保護你，啱晒你。係啦，好得意咯，見到佢嗰個造型係好方便咯，我覺得係。咁啊，我哋介